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期姚姐又嚟到花城啦啊！我哋今日重點介紹下五期二區啊！你睇下我哋花城呢個大湖景真係冇得複製嘅呢個。嗱，五期二區咧就喺我右手邊呢個位啦，右手邊呢個綠色排山呢度，依家賣緊咧有88方、101方、126方同埋138平方，全部都係4房單位喎。今日姚姐同你哋對比下88同埋101方嘅單位，走，我哋睇啦。咁首個就係花城五期二區全新家居，我哋7棟，重點同大家介紹下呢個88.7平方嘅4房，因為佢成個7棟落嚟，淨係得31套房嚇。先嚟睇翻我哋露台呢個位啦，因為佢係南向噶嘛。嗱，呢出邊花池個位咧係唔計產權面積。跟住呢個位咧係計一半面積，所以成個露台咧只有1/3嘅面積咧係要俾錢㗎嚇。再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啦嚇，客廳個開間咧去到3.6米啊，睇餐客一睇佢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嗱，先嚟睇翻我哋入門呢度啦。呢道門同埋密碼鎖呢啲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啊。呢個房咧有差唔多7個平方。係贈送俾你，交付嘅時候係一個陽台有護欄咁嘅樣，要改下呢度嚇。跟住呢個門口咧係封起身嘅，到時要自己改一下。飯廳入去咧，我哋 U 型嘅廚房有埋明窗嘅設計，睇到嘅都係一個實體交付標準啦。睇下我哋呢埲牆嚇，佢就好似我哋101平方呢個單位咁，可以將個成幅揼咗佢。將個廳咧做到呢個位，連翻個封翻個陽台嚇，個景觀又靚，個廳又相當之大氣嘅嚇。再過嚟我哋嘅公區洗手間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呢個房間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。嚟過嚟主人房呢邊睇下啦嚇，270度嘅景觀大飄窗嚇。再過嚟咧，睇翻我哋呢個露台啊，送咗2/3嘅面積俾你啊，要封窗，封窗之後做衣帽間，洗手間都係乾濕分離啦。依家7棟呢個位嚇，88方咧就係得31套房，咁佢。睇翻小區嘅園林景觀，88方佢係唔睇湖景嘅，跟住咧佢就係2028年嘅年底先可以收樓嚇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對比下呢個單位同埋101方呢個咧101方嘅實體交付標準都係一模一樣嘅嚇。咁呢啲咧低樓層係80零萬就可以啦如果靚樓層嘅話咧90萬左右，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嘅。依家我哋嚟到110平方呢個單位，呢個係創意樣板房。嗱，先嚟睇翻呢一個位啦。呢個位咧就係一個房間位，因為呢度有縫牆咧係剝咗佢嘅嚇。連翻我哋個客廳呢邊咧有3.9米嚇。飯廳出去咧從入門呢邊開始睇，門口側邊呢8個平方咧係唔計產權面積。到時係贈送俾到你嚇，呢邊咧可以做到收納櫃。嗱，嗰度飯廳、廚房呢度咧交付嘅時候推拉門喺呢邊，呢度都係一埲牆嘅位置嚟㗎。再過嚟休息區呢邊啦。嗱，公區嘅洗手間咧係做到咗乾濕分離。嗱，重點睇翻呢個房啦。嗱，1.5米床。呢度有衣櫃同埋書台都係俾到你㗎嚇，對比翻我哋88方嘅話咧，啲房間就係闊落咗好多重點講下呢個位啦，佢交付嘅時候咧係一個露台自己封翻之後咧，衣帽間同埋化妝間咧都出翻晒嚟啦。嗱，呢個位1.8米大床。做到3面落床位，而且睇翻個園林景觀咧，都係非常之靚仔㗎嚇。依家買嘅話咧，
加多3萬蚊就可以送埋產權車位俾你㗎。